Hello，大家好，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第283幅翻大陸買大陸磚。咁因為關於磚嘅幅太多啦，咁我唔會分享晒啦，而且我亦都希望啲短片拍得短啲，咁所以我今日抽重點講。咁第一咧就係大陸嘅磚咧，其實係分等級嘅，你唔好淨係以為咧呢個十大品牌喎啲磚就 OK，因為同一個品牌咧都係分優等同埋下邊嗰啲叫一等，咁一等已經係次等嚟㗎啦。咁而賣一等俾你嗰啲嘅磚鋪嗰啲嘅廠咧，佢個包裝裏邊咧都會印埋優等，去幫助一啲嘅冇乜良心嘅一啲嘅商戶咧，去扮優等嘅，咁所以咧其實就好難喺戶主咧就去判斷到個磚究竟個等級係點樣樣。有陣時佢收到貨先會知道，亦都有一啲即係冇良心嘅就會去扮啦。咁所以戶主揀嘅時候最緊要咧就係留意嗰個磚鋪究竟佢嘅採購經驗啦，佢嘅商譽好唔好啦咁樣。咁所以點解有陣時咧裝修師傅或者啲人咧，佢又會唔建議戶主翻大陸買磚，因為同一家磚鋪其實佢都會入唔同嘅貨，咁佢賣啲咩俾你咧？如果你譬如你係香港去嘅咁樣，咁可能佢就會即係將一啲比較一年退翻嚟啊嗰啲咧，咁就賣俾你。有人咁樣講過啦，咁會唔會你就自己判斷啦？咁但係翻大陸買磚其實要考慮幾樣嘢，第一就係你買嘅磚量多唔多咧？如果唔多嘅，咁相對嚟講冇咁抵咯喎。咁第二就係你會去幾多轉咧？如果你已經知道自己想要啲咩磚嘅，去一轉可能都 OK。但係如果你唔係好知嘅，去到先揀咧，咁你就會可能落個決定比較倉促，或者可能你要去多幾次，咁其實仲嘥時間。咁咧同埋咧，其實所有嘅磚都係喺佛山度運過嚟啫嘛。咁如果你喺香港揾到啲即係佢個租又唔係貴嘅，其實你喺翻大陸買運翻過嚟，其實即係唔會爭好遠。咁所以其實如果你喺香港揾到一啲好嘅磚鋪咧，其實冇乜必要翻大陸買。OK，咁佢講到咧就係我今日喺嗰個嘅283幅裏邊介紹嗰間磚鋪啦。咁呢一個磚鋪咧，咁佢都係叫元芳。咁其實正正就係以前喺葵興嗰間幾千尺嗰間元芳建材嗰個 manager，再跳翻出嚟而家去 run 呢一個嘅呢一間公司去賣磚嘅一個嘅公司嚟嘅。咁即係話其實即係佢哋會用翻舊嗰個好大嗰個元芳建材，佢哋去合作開即係做咗20幾年嗰啲嘅廠去攞貨啦。咁所以咧喺佢哋嘅採購嗰個嘅經驗啊，或者嗰個嘅採購嗰個模式方面啊，就會繼承翻以前嗰個。咁所以點解雖然佢哋係一間新嘅鋪頭，我都覺得喂呢個係一個值得推薦嘅選擇。咁佢哋賣嘅磚當然係平，我先至會推介啦。咁而嗰個嘅質素咧，咁佢亦都同我講話佢買只係入啲優等嘅貨。咁我喺舊嘅元芳裏邊咧，親戚咧都買咗啲木紋磚，即係 D 嗰啲木紋磚，圖 D 嗰啲木紋磚。咁用鋪出嚟咧，經過師傅再鋪埋之後咧，係完全好平嘅、平整嘅，冇嗰啲即係翹起啊、棘腳啊嗰啲問題。咁所以我覺得質素咧用過都覺得 OK。咁我今日又再想俾翻少少 tips 大家。如果你去睇一間磚鋪，個磚鋪佢嘅選擇多唔多咧？其實唔係淨係睇間磚鋪有幾大。即係有啲人僱主就會問有冇啲大型嘅磚鋪可以睇下咁樣，譬如以舊嘅元芳為例啊，咁佢好大嘅，咁但係佢又賣廣場磚，又賣泳池磚，又賣裝飾磚。其實即係如果你唔係好知自己想點嘅話，第一會眼花繚亂啲，第二就係可能會買錯磚。咁有啲人都買錯過啲廣場磚，咁鋪出嚟就會發覺，咦點解好似有啲瑕疵係一般磚唔應該有嘅喎？咁其實因為買錯咗磚嘅種類。咁其實有陣時戶主自己都唔覺。咁喺呢一間鋪頭裏邊咧，佢哋就 focus 喺一啲住家佢哋通常用嘅磚，所以你要諗下，譬如我去睇下就係入邊有幾多水泥磚嘅選擇咧？咁嗰陣時因為我裝修嘅時候，我想買水泥磚，咁我去旺角行啊，去元芳行，我都會諗，我都會睇，咦我要嗰隻顏色有幾多款咧？如果你要嗰隻顏色入邊都有10零款揀咧，咁就值得去啦。咁但係如果你要嗰隻顏色咧，可能得2、3款。有陣時啲旺角磚鋪都幾大間，咁但係我入去我話我想要呢種顏色嘅水泥磚，可能有啲得2、3款揀，咁選擇就唔多咯。咁所以唔係淨係睇嗰間鋪頭有幾大嘅，咁就睇下嗰間鋪頭嗰個嘅經營方式，佢賣嗰個嘅你想要嘅產品嗰度多唔多得揀。譬如你想買裝飾磚，咁可能呢間比較少嘅，咁你就未必會喺呢度去做主要嗰個選擇啦。咁我就去睇嘅時候咧，木紋磚啦。水泥磚啊、仿古磚啊、拋光磚啊，選擇都唔少嘅。咁ABC 就 show 咗我見到嘅啲木紋磚、水泥磚，咁大家可以去睇下，大概個量都唔錯喎。咁你可以去，你就有個嘅概念，多唔多選擇啦。價錢嗰啲咧，因為我會浮動，所以我就唔喺度講。咁但係我自己去觀察咧，係比出邊咧係平一個水平嘅，係啦。咁你可以去了解一下，之後俾翻啲 feedback 去俾翻其他嘅即係版友啦。咁而 D 就係木紋磚嘅一啲嘅種類 showcase 啦，冇乜特別。E 咧就係你見到咧右邊呢啲磚比較大塊嘅。咁而家有啲人就話興鋪大嚿啲嘅磚啦。咁當然你要考慮兩樣嘢啦。第一就係你鋪咗大嚿嘅磚嘅時候，間屋會唔會望落去好似細咗咁樣樣嗰個視覺效果？咁但係有陣時潮流嘅嘢好難講嘅。
咁有啲人就中意大嚿磚。咁如果大嚿磚嘅話，你就要考慮埋咧，師傅鋪大嚿磚嘅時候會唔會要有附加費啦？因為大嚿磚重啲噶嘛，咁佢可能用呢個為咗一個理由咧，就話要收附加費。咁你要傾好咗先好買咯。咁然之後 OK 到 F 啦，裝飾磚啦，唔特別講啦呢個。G 咧就係櫥櫃。咁我特別 mention 呢樣嘢就係因為喺嗰度見到佢啲櫥櫃咧，佢嘅價錢同埋嗰個嘅質素，成個嘅性價比咧，比起我以往所認識嘅咧，有一個幾大嘅優勢。咁你可以去了解一下，即係如果你想要一個平平地做一個嘅櫥櫃，又質素合理嘅話咧，我建議你都可以去了解一下。咁相當之即係會有驚喜嘅，係啦。咁啲價錢嗰啲我就唔講啦。咁而 H 咧就係啲拋光磚嘅選擇。咁如果你揀拋光磚去鋪屋企嘅時候，你要留意嗰啲嘅紋會唔會嗰個嘅顏色會唔會太淺，而令到頭髮喺上邊嘅時候咧就會好覺眼。如果係嘅話咧，你每日都會覺得間屋企好污糟嘅。咁如果佢嘅紋你 OK，或者個磚係深色都即係有啲深色嘅話咧，咁冇咁覺嘅話咧，就都可以去選用啦。OK，咁今日講住咁多先啦。